本节目由安乐居赞助播出。各位觀眾，歡迎大家收睇名人會客廳，我係 Mina 李飾萍。喺今日呢兩節嘅名人會客廳咧，我哋將會同大家介紹安樂居嘅強化照護管理計劃。咁到底係做啲咩嘅咧？咁我哋喺我身邊咧就係嚟自安樂居嘅強化照護管理計劃經理楊天和。Hello Harmony， 你好。Hello， 你好啊。嚇，咁啊 Harmony 啦，首先咧就麻煩你介紹下你自己啦。我知道你上一次同觀眾朋友見面咧都已經好耐㗎啦，咁麻煩你講講你自己嘅背景係點嘅咧？好，我叫 Harmony 啦，咁我係喺安樂居做咗17年嘅。我之前係做我哋嘅PACE Program 嗰個中心經理，咁啊2年前我就過咗嚟呢度管理我哋呢個強化照護管理計劃當經理咯。係，咁啊強化照護管理計劃咧，我哋就比較少聽嘅。咁到底係做啲咩嘅咧？當初點解會成立呢一個計劃咧？因為當初咧，我哋知道咧，我哋即係個 PACE Program 係服侍老人家啊嘛，係咪？咁我哋呢個 program 咧係服侍21歲以上嘅會員嘅。咁我哋咧係幫我哋啲會員咧喺面試上揾資源啊，即係譬如幫佢哋申請食物啊。幫佢哋申請交通啊，或者幫佢哋申請呢個家居護理嘅。咁你話21歲以上嘅人士啦，係咪必須佢本身係有一種長期疾病嗰啲人士咧？多數都係嘅，因為我哋呢個計劃嘅目的咧係想我哋啲會員咧繼續留喺社會入邊，即係獨立嘅。咁即係等佢有個人幫佢咯，因為好多人都冇屋企人嘅。咁我哋要盡量幫佢哋即係喺出邊揾資源，等佢哋多獨立咯。即係唔使去嗰啲照護中心啊嗰啲，因為冇人會中意住喺嗰啲地方咯。係啊，啱啦，即係大家都希望如果冇事可以住喺屋企啊最好啦。係啦。咁你頭先咧就係講即係長期病患啦。咁邊一類嘅人群適合呢個強化照護管理計劃咧？我哋係而家服務緊呢個21歲以上嘅。咁就即係邊一方面咧？就係你頭先有講到獨居啦。咁另外咧就一般嚟講，大部分你哋嗰啲會員亦又好啦。咁佢哋常見嘅疾病有邊啲咧？即係邊啲人士符合呢個條件？即係如果佢哋好耐冇睇過醫生嘅，咁或者佢哋一個人住嘅，冇屋企人或者冇朋友嘅，咁即係呢啲類型嘅會員，我哋會盡量幫咯。但需唔需要佢哋本身係已經有咩 existing condition， 即係身體已經本身有問題嘅？都係有嘅，有啲有病嘅，但係咧有啲好多都好多年都未睇過醫生啊，或者係真係從來冇睇過醫生嘅。係啊，好多年都冇睇醫生啊，咁佢哋又唔知道喺邊度揾醫生啊。咁我哋會幫佢去揾一個醫生咯。咁呢啲人士當中啦，就係咪即係如果譬如話佢本身可能身體好好嘅，即係冇咩特別嘢嘅，只不過佢長期冇睇醫生啫。咁呢啲係咪都符合條件加入呢個計劃咧？呢個我哋要同佢再傾傾啦，即係睇下有啲咩可以幫到佢咯。即係我哋唔係淨係幫嗰個健康狀況嘅。咁如果佢譬如話一個人自己獨居住啊，冇人理佢啊，咁我哋都要睇下佢心理上需唔需要幫手嘅。即係都要睇視乎每一個人嘅健康狀況。咁呢啲人士係咪本身係要冇健康現疏嘅？我 assume 我哋係同呢個三藩市健康計劃合作嘅。咁如果佢係一個三藩市健康計劃嘅會員咧，咁我哋就可以服務佢咯。即係佢要加入呢個三藩市健康計劃，咁就麻煩你講講啦，因為我知道咧，你呢度都有好多成功嘅個案或者案例，有咩古仔可以同我哋分享咧？咁我哋有啲會員咧，好似我頭先所講咧，即係好多年都冇睇過醫生嘅，亦都唔知道去邊度揾嘅。咁參加咗我哋之後咧，我哋即係揾一個適合佢嘅，咁佢就好開心，即係而家可以。到時揾醫生睇啦，我哋亦都幫佢安排接送車啦，即係帶佢睇醫生咯。咁佢就唔需要擔心呢啲嘢咯。咁即係呢啲人士通常都係唔揸車嘅。係啦，係啦，我哋會幫佢call 車咯。咁去到門口接送咯。咁嘅樣，哇！真係好貼心喎。咁你頭先咧就講到咧，就每個人情況唔同啦，即係我都知道，即係健康標準嚟講咧，就個個人嘅狀況唔同嘅。咁一般嚟講啦，邊啲人適合加入呢個強化照護管理計劃咧？
咁如果有啲慢性疾病啊，有啲人好耐冇睇過醫生啊，冇屋企人啊，成日長期即係自己喺屋企啊，又唔出街啊，咁我哋會盡量去幫佢哋揾資源咯。咁譬如話，如果有位朋友啦，可能佢譬如話長期佢好後生嘅，但可能長期有呢個糖尿病，咁呢個人係咪即係符合條件可以同你哋傾下咁樣？都可以傾嘅嚇，絕對可以傾嘅。咁我哋會即係睇下佢有啲咩需要幫手咯。咁亦都睇下佢身體狀況咯嚇。咁麻煩你講講啦，你哋即係幫佢哋做啲咩咧？咁我哋即係邊個參加我哋呢個計劃咧？我哋會有一個個案專理個案會管員嘅，咁會幫佢，即係呢個叫care manager 英文稱為。咁呢個 care manager 咧就會幫佢去揾呢啲資源咯。咁我哋多謝晒 Harmony 先。咁我哋依家咧就進入一段廣告。喺廣告之後咧，會請 Harmony 同大家繼續講下呢個強化照護管理計劃到底係做啲咩嘅咧？我哋間見。